嚟到珠海睇咗愛情郵局，喺海邊踩埋單車，行埋大型嘅商場，入住200零蚊嘅複式套房，當然唔少得去最熱鬧嘅夜市度行下啦。試咗幾間，睇下邊一間好食，邊一間麻麻。你哋心目中又有邊間夜市店鋪可以推介俾我？留言話俾我聽。都好味喎呢個。不過咧，我哋頭先問過個老闆娘咧，佢喺遼寧嗰邊過嚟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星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珠海啊。咁我由香港咧，尖沙咀咧，中港碼頭咧坐船咧過到嚟珠海嘅。咁去珠海嗰個碼頭都幾方便嘅喎。咁打車過嚟咧，9分鐘咧已經到呢一個情侶路呢個位置啦。嚟到呢個愛情郵局呢個位置啦。佢上面呢一層咧就係咖啡廳嚟嘅。咁我外邊咧就係望海嘅。139蚊，嚟到呢個愛情守護塔啊！呢度咧又名呢個愛情郵局嘅位置啦。咁係一個網紅嘅景點嚟嘅。咁啊睇日出咧係好靚嘅。對面嘅位置咧就望到沙灘。咁同埋呢度沿途咧非常多嘅小食攤檔。好香嘅一個豆腐。呢邊有那個面在這。冰糖葫蘆、鐵板魷魚啊，非常多檔啊，真係。咁而家喺海邊呢個位置咧度四周圍行下都好舒服啊。咁但係好可惜今日天氣唔係咁好啦。但係呢度人流都真係幾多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租嗰啲單車咧踩都得嘅。究竟佢撈啲咩上嚟啊？咩都撈唔到喎，佢咁搞笑啊！佢有一個珠海嘅觀光巴士㗎，可以買票。呢度有9號同埋99號嘅巴士。珠海漁女景區，高9.9米，重約10噸，由8件嘅花崗岩石咧組成嘅。我都頂唔順啦，喺旁邊揾到一架單車嗱臨租咗我哋。咁而家喺度喺海邊度踩下先。由沙灘過到嚟對面咧，見到一個大型嘅商場啦，裏邊其實有好多餐廳食肆啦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唔會選擇喺呢度食嘢啦。咁我哋會打車咧去到我哋酒店附近咧食一間粥底火鍋。而家咧就嚟到一間食海鮮煲仔粥嘅店鋪啦。咁你見到佢個鋪頭都幾大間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個價錢牌啦。跟住有啲蜆。咁佢好多唔同嘅海鮮啦，有聖子啊、海螺、花螺、帶子等等啦，貝類都好多喎，沙甲、美甲、沙白，咁同深圳一樣啦，都係可以有個籃啦，跟住拎嘅，好似瀨尿蝦喎，好搞笑嘅呢個龍蝦仔，好大隻喎呢個鯊魚腸，不過冇乜味，脆肉丸，之後就係牛肉啦，開始。有啲牛肉個樣唔係好得喎，哇好多菜喎都。咁我而家就嗌咗呢個潮汕嘅粥底鍋，咁啊非常之香。咁佢咧就要一個番茄嘅番茄湯底，就要加5蚊。呢個粥底火鍋咧，咁我哋覺得佢啲海鮮咧都係一般啦。咁而佢嘅款式咧又唔算話特別太多。咁牛肉咧我哋係冇拎過嘅，因為我哋見過賣相咧唔係太靚。咁我哋留少少肚咧，晏啲咧去夜市嗰度再食嘢。咁而家咧個隔離個商場度行下先。海鮮粥店嗰度咧行大概3-4分鐘咧就到呢個珠海環法商都啊。呢個商場咧非常之大啊，都分咗好幾部分啦。咁呢一部分咧就主要咧係賣一啲牌子啊、名牌嘢嘅。咁唔特別再分享啦。咁我哋行去商場嘅另外一邊咧，嗰一邊咧有啲鋪頭有趣啲嘅，就分享俾大家睇。哇！你睇呢個商場好誇張，大到下邊呢一個地方咧，全部都係俾貓，同啲貓玩嘅可以。而家呢一個位咧，全部都係咧戶外嘅位置嚟噶，但係佢上面咧個天頂就係會變色啦，真係非常之大喎呢一個商場。同埋咧，咁佢平時啲商場咧都唔開冷氣啊，咁而家咧，因為佢呢個位係戶外咧，佢啲風吹入嚟咧，涼涼地呢個位幾舒服嘅行得。
咁同樣夏天亦都係比較辛苦啲啦，肯定。呢間咧和府撈麵超多人食喎，咁我見佢價錢都係20零蚊一碗，見佢啲沙鍋飯都係30蚊。通到嚟另外一邊咧嘅商場位置啦，咁呢一度咧3樓咧成層咧都係賣小朋友嘢嘅，會有啲書局啊、賣公仔啊、飾物嘅地方，咁比較有趣啲嘅，咁可能都適合咧一家大細嚟呢個位置行嘅。咁呢度咧亦都見到有一間夾公仔機啊，咁裏邊咧佢嘅公仔咧我就比較覺得咧係日式少少嘅公仔嚟嘅，全部咧就係好似係叮當啊或者柯南嗰一種。呢度第3層嗰度咧有一間環遊嘉年華，就係有得打機嘅。呢間嘢唔算好大間嘅啫喎，原來呢度有純 K 嘅喎，有得唱 K 嘅喎。呢度嘅品牌咧就係以下啦，非常之多。唔逐一再介紹呢個商場啦，咁有興趣自己可以嚟行下咯，都幾舒服嘅呢個商場。由商場咧行過對面咧，大概唔使10分鐘咧，已經到我今晚要住嗰一間酒店啦。咁靚嘅呢度啲燈。網上咧訂呢間複式套房嘅位置咧，咁而家咧一入到嚟見到張床，咁呢個位咧其實本身應該係一張梳化嚟嘅，咁而上面咧就會有一張雙人床啦，亦都有個投射大電視嘅。咁呢度咧而家可以望到下邊嗰層嘅。由於咧佢下邊嗰層咧放咗張雙人床喺度咧，所以咧空間感有啲逼啊。正見到前面咧2對黃色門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咧就係愛嚟沖涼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廁所位置啦。洗手刷牙咧就喺外邊嘅位置。而家咧就 call 車去夜市啦，大約15分鐘左右就會到噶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到下灣夜市啦，真係非常之熱鬧啊！而家差唔多10點幾咧，都係非常之多人，同埋咧攤檔真係都幾多啊！咁啊，各式各樣都有，特別串燒係特別多啦，炒米粉又係特別多啦。咁而家我哋過去睇下咧，有啲咩好食嘅先。呢間想試下喎。6到12一串。哦，老闆，你們的6蚊至12蚊，呢兩個係佢招牌芥蘭牛肉同埋呢個鮑魚牛肉啊！嗌個棉花糖嘅，而家試下先，嗌咗咁多串，84。到前面。啊，好的。15分鐘回來取啊。15分鐘後翻嚟攞。佢即刻已經燒好咗幾串嘅棉花糖可以食，咁大嚿嘅，都幾好呢個。咁啱啱嗰間要等15分鐘啦，咁我哋買埋其他嘢食，一次過咧揾間店鋪坐低慢慢試食啊。沙鍋米線喎，麻辣湯，25個8一斤，20蚊起。鮮蝦粥20蚊，魚片粥18蚊，仲有細份同中份揀啊。这种毛没的，看一下，好嘞。好多人啊都。鮮肉拌葱花就12蚊，係佢嘅招牌菜。梅菜配白糖怪味15蚊。你弄到明天的開生意，有人會排隊買。而家我喺呢個位都感受到佢嘅熱度。能加辣嗎？不辣不辣，佢可以幫我哋剪咗佢。好，謝謝。很少，湖北燒餅，東北水餃。榴蓮飛餅36蚊，好香榴蓮味啊！12蚊一隻特大。來過來看看好糖水，給你過來看看。呢個牛雜，蘿蔔牛雜30蚊。成條街嘅後邊咧都係賣飲品嘅。我會講嘢啊！呢間8蚊一杯，後邊嗰啲嘢飲咧全部都鬥平喎，買1送1喎，好誇張。隨便抓，超級好吃，寶貝。
正宗香河肉餅啊，好香啊！呢、個25蚊一個，大油餅就15蚊一個。哇！即時喺度搓嘅喎，佢嗰個嘢。先和肉饼吗？肉饼的看一下。这种酸菜呀、东北酸菜，这是酸菜肉的。鐵板鴨腸12蚊30串，係咁細串嘅。哇！呢檔賣生蠔非常多人喎，20蚊一個啊，扇貝。生蠔就25蚊6個，48蚊有12個。撈汁海鮮，呢啲係生醃嗰啲菜式啊，類似。長沙臭豆腐好勁啊，陣味。15蚊細份，20蚊大份嘅臭豆腐啊！呢度仲有啲章魚丸啦、魷魚啊。哇！呢幾檔都係賣海鮮嘅喎，佢哋啲海鮮大細，好似泰國嗰啲成盤喺度喎。如果大蝦就88蚊斤啊，呢個皮皮蝦就118蚊有4條。我睇呢個幾高，呢啲就炒好晒嘅。啊，這個帶個，這兩個帶個。超大嘅牛肉串啊！牛嘅吊龍20蚊一串，如果雪花牛肋條咧都係20蚊一串。呢個脆皮五花好似幾正。呢一間叫做東北大油邊啦，咁佢大油邊咧係20蚊一串，羊肉咧都係20蚊一串嘅，好大串嘅。我而家嗌咗，等緊。呢個咧有一個烤鵝蛋啊！呢度仲有一間超級大間嘅零食店鋪喺後邊。潮州蠔烙啊！好了嗎？好了，走了。呢一間炒粉都好多人喎，蛋炒米粉就係12蚊，乾炒牛河20蚊一份啫喎。哇，好有鑊氣啊！前面就係一啲重慶嘅酸辣粉，都唔係好大啫喎，其實呢一個位。仲有啲老火靚湯，大約係15蚊至17蚊左右啊。後邊呢度咧，仲有一檔好大檔嘅賣水果。而家已經係11點幾啦，仲係座無虛席咁滯喎。咁而家就坐低咗喺呢一間嘅燒生蠔鋪頭度。咁佢呢啲鋪頭咧就會有個雪櫃雪住嗰啲串燒嘅。咁如果可能咧，大家可能怕街邊檔嘅嘢食咧，咁你可以選擇呢啲鋪頭咯都。咁呢啲鋪頭就有啲串燒已經係串好晒，跟住放咗喺個雪櫃裏邊噶啦。隨便咧後邊咧揾咗間都係食串燒嘅鋪頭，點1、2道餸咧，我哋就喺呢一度坐啦，坐住咁食其他嗰啲嘢啦。佢生蠔咧中 size 係6隻。35蚊咯，大嘅話咧1隻就10蚊。咁我想嗌條茄子，都係唔辣嘅，12蚊一條啊茄子。呢度啱啱嗌嗰個串燒啊，原來佢幫我拆晒出嚟喎。呢個係油邊，我之前咧喺哈爾濱食過油邊咧，已經覺得好好味。睇下呢一度好唔好味？呢個係油邊，試下先。都似哈爾濱食嗰啲味道喎。佢油分冇咁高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咧就係羊肉串。個咧我哋頭先問過老闆娘咧，佢喺遼寧嗰邊過嚟嘅，好味喎呢間。呢間羊肉好食喎。呢個就係湖北燒餅啦。咁佢幫我哋剪開晒啦，落咗少少醬嘅，啱啱見到佢，都好味喎呢個。呢一個咧，成日喺深圳有啲商場都會有噶，但係呢個咧，我覺得佢整得都幾好味。佢啲邊位全部脆脆地啦，烤到我咧有少少燶，又唔會過咗嘅，我覺得真係幾好味喎呢個。因為我哋咧都行咗個圈咧，先攞出嚟食啦。咁佢凍嗰啲，我諗佢熱辣辣咧係仲好味嘅。咁佢啱啱咧又問我哋要唔要辣㗎，咁但係咧我哋就話唔要辣啦，但係佢都落咗少少醬。咁嗰個醬咧有啲似雲南食開嗰種，有少少酸酸地嘅。呢個燒餅都可以嗌啊，真係好味啊！可能今日禮拜6咧，佢人流非常之多，
所以咧，你會覺得呢度好熱鬧啦。你見到檔檔都會好想買咁。咁同埋佢真係有好多唔同地方嘅嘢食都會有啦。我覺得呢個夜市種類比較多。呢個就係提燈啦。咁但係佢後邊嗰個咧唔係連住個肉嘅，咁同埋佢所有嘢都係分開嘅。好腥喎佢，試下佢其他唔得。雞心啊麻麻地，牛會唔會好啲？但係佢呢啲串燒咧落咗好多汁喎，好多燒汁喺裏面。呢間麻麻地喎，佢燒到過晒火。反而羊肉嗰串真係可以試喎，呢間好味，同埋佢嗰個燒餅都係好味。呢個係10蚊一隻嘅燒生蠔，最大隻嗰個 size 嚟嘅呢一間鋪頭。其實可能大家都喺深圳成日都食生蠔，黐嘅少少啦，有少少淡咗少少啲味。我試下個茄子先，茄子都夠腍嘅，因為佢咁多蒜，其實一定都好味嘅。呢度有一間霸王茶姬、瑞幸咖啡。飲品店都好多喎呢度，而家嘅時間係11點，仲係坐滿晒人。呢個係蒙古人燒烤，呢度都係燒烤小炒為主喎，馬路邊呢啲。咁佢呢度全部都有台啊。後邊仲有一間潮汕山煙喎，都係食海鮮嘅。夜市嘅對面咧，亦都有啲潮汕砂鍋粥啊，或者一啲牛肉火鍋店嘅。呢個位咧非常之塞車。